照咁睇嚟，北秀五應該係個天文學家。又係喎，呢啲咁巨型嘅望遠鏡，同埋咁多星座圖，全部都係天文學嘅嘢啊！只不過佢唔只係天文學家咁簡單。根據呢個狀況嚟推理嘅話，佢一定係超級有錢。唔使你講，我哋都睇得出啦。犀利啊，攞咗好多獎啊！不過睇真啲，呢度雖然有好多關於天文學嘅獎，但係得獎者全部寫住菲利普萊斯利茲喎。咁即係話魯弗斯北秀五呢個名係假噶啦。原來係咁嘅。雖然佢係個天文學家，但係佢俾人叫做天才，主要係因為佢嘅推理能力。佢收嘅酬勞仲好貴，係個充滿謎團嘅偵探。北秀五真係冇乜人知關於佢嘅嘢啊！點解佢要留低呢粒水晶喺嗰度呢？就好似想話快啲嚟搵我啦咁啊！究竟佢隱藏咗咩秘密呢？我諗呢粒水晶一定係解開佢所有秘密嘅鎖匙。卡特利，你想唔想聽下我嘅睇法啊？你大個女啦，卡特利。你認得出我係邊個？梗係啦，就算你大個咗，身為爸爸都唔會認唔出自己個女嘅。歡迎你翻嚟啊，爸爸！卡特利，爸爸！咁多年嚟，我都有好多說話想同爸爸你講噶。爸爸離開咗之後，雖然羅薩婆婆一直都安慰我，但係跟住我都係搬走咗，因為住喺充滿爸爸回憶嘅屋實在太痛苦啦。好彩，我亦都因為咁識咗好多新嘅朋友。雖然令我覺得寂寞嘅事有好多，但係令我覺得開心嘅事亦都有好多。卡特利，你唔使心急㗎，卡特利。我哋之後有嘅係時間，以後我每日都會聽你講嘅。爸爸！對唔住啊，卡特利，咁多年嚟我都唔喺你身邊。爸爸，終於見到你啦！我真係好掛住你啊！我都一樣，卡特利，我好掛住你。無論過去發生過啲咩都好，我嘅爸爸永遠只有你一個。係，你講得啱啊，卡特利，我應承你跟住落嚟嘅日子都會陪住你。你講真嘅？係啊，我唔會呃你嘅。英國紳士係唔會講大話。爸爸！相隔咗11年，佢哋終於可以重逢啦！卡特利實好開心啫。哼！喂，你做咩好似嬲爆爆咁嘅？唔通你係覺得好似自己個女跟咗其他人走咁唔開心啊？你咪亂講啊！不過點估都估唔到，佢哋兩個竟然唔係真正嘅父女。係啊，佢哋兩個比真正嘅父女仲更加信任對方。唔係啩？唔通你聽得明我講嘅嘢嘅？係啊，你講嘅嘢我全部聽到晒。真唔真啊？我之前都有聽卡特利提起過，佢話魯克先生係可以聽得明所有動物嘅說話噶。點解會有人咁犀利噶？睇嚟聽得明你講嘢嘅人唔係淨係得我一個咁喎。係啦，其實呢個先係最大嘅謎團嚟啊！啊，係啦，魯克先生，你係咪見咗美亞莉娜小姐啦？係啊，我見咗佢啦。美亞莉娜，好耐冇見啊！好耐冇見啊！估唔到而家變咗係我大過你好多年。對唔住啊，連累埋你，仲要你一直留喺嗰度，擔心我嘅安全。唔緊要，我知道比起一個普通女仔，你對難以解開嘅大謎團更加有興趣啊嘛。你突然咁講，我都唔知俾咩反應好。我都只係講事實啫。呢一層唔緊要，因為我中意嘅正正係咁樣嘅魯克。美亞莉娜，原來係咁樣啊！我仲係咁，仍然係咩都俾佢睇穿晒。好，我哋繼續啦，係時候要解開所有謎團啦。